呢度。佢隻耳仔好似喺呢邊。嗱，你撳，其實你呢個仲有個方法，就可以撳低佢少少耳仔，撳低啲啲，你咪可以攞埋呢一個 con 嗰個頂嗰個位咯，明唔明啊？因為個耳仔就係呢度，我哋係分開佢隻耳㗎，唔關事，因為佢唔係蘑菇頭。即係呢度都可以。你唔好撳咁低，撳少少夠㗎啦，撳少少啦，撳少少係可以。大約咯，你撳低少拉低啲隻耳仔，咁你咪可以知道咪有個角咯。喺呢隻耳根上面嗰度位啫嘛。